度係 T2 嚟嘅，跟住再過入去嗰邊係嘛？係。哦，呢度就係搭車去咩南海鐵路啊、特急啊嗰啲去火車站嗰啲入閘位啊，咁好易去啫呢度。呢邊係特別嘅 T2 搭火車。頭先搭咗唔夠1個鐘頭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咁係搭巴士係咪方便啲啊？搭巴士都方便，有啲人就中意搭火車嘅，但係火車咧，佢話特急咧又貴啲嘅，多5嚿幾水，即係yen啊，梗係。基本上頭先呢個巴士都可以係咪就係響呢度啊？呢度係啦，但係咪要落翻去咧？Stop recording.